即係唔係嗰啲 shopping mall 咯，真係。但叫做有啲鋪頭大鋪頭咯。係咪呢度轉啊？轉右，係咁搞笑啊！呢呀？單車係嘛？電車嚟㗎，有一個電池喺度㗎。但係佢胎冇氣啊！係啊，頭胎冇氣。真係冇諗過三文治擺洋葱喎。係啊，佢係蛋沙律嚟㗎嘛。殺菌啊嘛。我之前又係要喺日本食過咩啊？我以為係芝士醬啊，點知係嗰啲 honey mustard，我最唔中意嘅。因為佢要殺菌啊，佢擺得耐啊。佢應該唔會淋嘢㗎。咁剩唔晒你咪食晒佢啦。派啊，派咗佢。咁咪咩咯？夜到臨夜嗰時咪平啲賣出去。黑玻璃嚟㗎，你後邊嗰塊。係啊。哇！你今日真係行程行緊嘅時候，真係冇見到件事身。我哋一陣間睇下 live 嘅時候，晏少少啦，11點到啦，就一定見到佢。11點我要盡快買晒啲嘢。冷靜啦。即係最好啊！你想買乜嘢，咁我啱啱嗰個節日都係要買嘢㗎。係啊。咁啊唔，咁啊，哇！幾驚你要幾千蚊㗎，仲要千零蚊搞得掂嘅。仲要諗下，誒買咗你中唔中意咧？我有啲節日咧，我好想買車嘅。呢啲冇得。唔係嘛？轉右後轉左，成日都帶埋我哋啲小路嘅。即係話俾你聽嗱，呢啲全部住宅，你可以租嚟住，一件哇！呢啲租35啊，好貴咯。但係咩啊？啱啱我睇咗條片啊，嗯，有條香港人租呢啲咁嘅一個單位，好細嘅就係得張床一個廁所咁樣啦。佢用萬幾蚊用1個月啊喺呢度，包埋食所有嘢㗎啦，係啊。清潔啊，咁樣拍條片出嚟。喂，係咪攞筍米啊？又買，會啊，又買飲品。總之咪就係話邊唔知㗎嘛。一定有，緊有間係做緊。咩啊？有3粒粉。前面你見到有啊？係咯。係啊，我哋去呢度啫嘛。係咩？係啊。再前少少咁。係商場入邊。路邊嚟嘅。1分鐘。即係咁有間鋪，咪好似上次平時去嗰間電單車鋪咁。哇 ！PGM 啊！電單車啊！問下陣電有未啦，又要咩啊？聽下把聲，咁樣嘅會。我想教呢啲喎，呢啲禮物係真係一流，有生日禮物。嗯。但係你生日嘅時候佢都生日喎。佢生日佢。打喎！
崔生啊，聽，做咩起步咁辛苦啊你啊？係咯，你唔穩咁喎佢。哎呀，呢個唔係啊，呢個唔係 PGM，呢個 CB 嚟嘅女仔嚟嘅係女仔嚟， ，CBR 佬嚟嘅啫。女仔有條狐狸尾巴喎。你都可以黐條落去嘅。喺我咁靚嘅頭盔整個尾巴 ，Tesla 喺度。係喎。一出咗 Tesla 咩？哇！要俾錢㗎，一場。咩知佢㗎？應該唔會好貴啊。我唔係去呢間，我前面呢間啫，咁咪俾錢。前面唔使嘅，係啊。係咪垃圾袋嚟㗎？呢個咦？入唔到嘅？即係點啊？都係要喺呢度入咯。等我睇睇先，冷靜。定兜個圈啦。兜咩啊？人學啲人拍路邊啦。你點知唔收？我勸呢個你，呢個點會理你我啊？勸喻你拍開入邊。嗰邊咧都係要拍錢。咩錢啊？一千嘢啫嘛。睇入去。點解要拍啫？點啊？唔唔係你開咗未先？未開，未開喎。唔係拍分。唔係話可能去呢間電單車鋪佢會開唔俾我㗎。點唔會？人哋拍低個車走咗去啦。就係打死個燈。我咪打咯，我唔識打咩？我冇咩？唔使驚啊！呢度唔係香港，抄牌機會好低嘅。每我嘅嘢。完成。好，跟住陣間到下一個。有冇電啊？使乜叉電啊？我而家82。出翻嚟啦，我條女。下一站就係 GR。15分鐘咋，所以一定要劈晒呢度佢。唉，冇啦，我哋拍入去啦。問下佢使唔使錢咪咯。哇！幾有型。應該要啊。咪係點？唔識講。幾時啊？1小時，最初1小時。1 hour。free。300。OK。Thank you。最初一時間無聊啊。係咩？ 2個30分，過咗係咪30分先至300啊？是但啦。係啊。係啊，半個。個個喺度等開門啊，執快嘢啊，知唔知啊？點解？因為有啲貨咧，琴晚可能嚟咗嗰啲咧。我希望買到個頭盔。你見到呢度有？唔係間間定有㗎，因為嗰個特別版嚟嘅。你好多都係特別版。特別版。咩都係特別版。特別衰個版。喂，避震機喎喺度賣，聽喎，咁搞笑嘅。好，落下。着翻件衫先。